而家落去食埋個早餐，唯一一日係有酒店早餐嘅。こちらどうぞ。 OK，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咁早食呢個魚生我都係第一次啊！真咖啡是必須的。今日就喺淺草拉屎一個，拉屎一日，咁而家最後一個早餐。而家慢慢碌去淺草寺嗰方向先，係咯。好似嗰邊有紮嘢都會開，有條街話啲嘢行下，好似但係都要開，好似9點鐘先開。不過原來呢間酒店咧係得一個車位，怪唔知你預約。我發覺呢度咧，佢買嗰啲大水咧，2 lit 嗰啲咧係平過細水。我之前揸車嗰2日都係買大水，但係今日行路冇辦法要買細水。其實琴晚我就喺嗰邊揸車反方向揸過嚟，咁琴晚見到呢度啲嘢都開緊，都有紮嘢食嘅，呢度全部都嘢食嚟嘅。不過而家朝頭早就調翻轉，呢啲就閂晒啦。同埋琴晚就已經喺涉谷嗰邊已經食飽咗，咁啊又攰，過到嚟夜晚黑都冇特登再出嚟行啊！真係有感啊！而家可能個年紀已經大咗少少啦，以前就一定係爭取埋最後嗰啲時間行埋啦，一定係咁啊！咁啊見到晴空塔喺嗰邊，反而今日係個天最多雲陰陰地嘅一日啊！咁多日間靜，呢度對面有間咩香港傳奇飲茶嘅，應該是係。即係呢邊嗰個物價好似比涉谷嗰邊平啲，我唔知係咪淨係呢間。我啱啱望到拉麵580yen，計埋我當你計埋稅600幾yen， 3兜嘢嘅喎，30零蚊港紙喎。琴日我食嗰度都要1000零蚊，1000零yen 一碗啦。本身仲諗住過嚟食個開心樂園餐，換架車仔俾小品品，但係過到嚟睇實物咧，原來都個做工都幾差，啲貼紙要自己貼上去啦。嗰啲係咁可以慳翻。係咪淺草寺嘅前邊？係啦。我本身就諗住去咗晴空塔先，跟住先兜翻嚟呢邊。呢度就係淺草寺個最多人喺度影相嘅地方啦，我都唔排隊啦，都係拍咗片就轉。呢個淺草站，我覺得有條橋咧，嗰啲鐵架好正，個支架個鐵嘅底咧好有 feel。其實喺度咁樣喺個市內咁樣遊走行下都幾舒服。行完住頭先行過公園啦，跟住一度行過嚟都已經好近個晴空塔啦。
好啦，都係最後決定就唔上去啦。橫掂今日個天色都唔係話太靚，加上個時間唔係太容許。上一隊嗰度，佢想游過去鴨仔，有排游喎。佢不停逆流游緊咧，佢係冇前進過嘅，都係行下行下經過間叫做乜鬼啊？淺草滿願堂，跟住見到佢喺度整緊個好似嗰啲芋頭餅咁樣樣。之後臨尾啦，咁我買少少呢個係咩啊？Asahi嘅停車場啊！我睇一睇望咗呢間係即係有 burger 食嘅 Asahi 鋪頭咁咯，即係裏邊有啲唔同味道嘅生啤即刻擠出嚟啊咁樣咯。不過呢啲都係我夜晚黑先有咯。哦，呢度吳妻橋，頭先就過嚟嗰時就行對面嗰條橋啦。頭先嗰條鐵橋有火車行嗰條，咁而家就行呢條過翻去淺草。OK。咁啊，過翻去呢邊又旺翻啲啦。呢邊，我記得呢度講過呢個淺草地下街喎，落去望一望先。呢個淺草地下街咧，嗰陣時講過就係真係比較舊式啲嘅街道啦。話先，係即刻時光倒流嘅感覺呢度，有冇啲時光倒流嘅感覺？哇！古早味，啲鋪頭未開咧，而家早。呢度咧勁有以前嗰啲乜鬼嘢，即係以前去深水埗咧嗰啲咩北河商場啊，嗰啲有咩咁講？一落到嚟即刻好似時光倒流咗10幾20年咁起碼。OK， 好。人力車觀光 ，OK。我又行下行翻嚟雷門個位置啦。比起今朝我頭先過嚟嗰個零鐘頭多人咗好多啦。喺人山人海嘅時間，我再穿越呢個雷門寺。哦，多人啦，多人啦！啲鋪頭開翻啊，人氣夠啲咧，而家就好夠氣氛嘅呢個位就。就咁樣買啲煙咁樣。呢邊啲人可能平時空氣太好啊，咁啊比較少食煙，咁啊呢邊就吸翻多啲煙，咁就平衡翻少少咯。香港啊空氣冇咁好，平時都食唔少廢氣啊，食唔少煙嘅，咁啊我唔特登過嚟吸咯。好啦，又係牧民煙，到此一遊。淺草寺雷門完畢，咁啊而家過翻去酒店先。而家啱啱10點9個字，行翻過去10零分鐘，啱啱好上去攞翻件行李咧，就趕得切11點前 check out 2間京菜系列，翻到嚟10點57分，11點前 check out。咁啊而家離開淺草啦，咁就向成田方向啦。咁去到成田都仲有啲時間嘅，可以去成田嗰度附近嗰度行多陣。前方會入主路。
之後框埋食埋一晏，之後就去入油環車啦。啱啱行入去慕樂城啦，咁打咗個圈，但係發覺啲嘢都唔係咁啱行，或者啲嘢食啊普通啦，唔想最尾好似咁頹咁樣喺 food court 搞掂。呢度都係一個旅遊地方嚟嘅噃，揾訂泊車，揾訂泊車。呢個位咧係成田山寺附近嘅一個區域啦。臨尾咁樣都仲揾到個位置，行下先，遲能先。呢間係食飯，呢間係蕎麥麵，清淡啲啦，蕎麥麵又。呢度係成田山寺啊，橫掂都到啦，入嚟望埋啦。雖然本身都唔係 plan 嚟呢度嘅，有時誤打誤撞，狗屎撞棍。哇！啲座幾靚仔喎，我覺得好似個氣勢仲勁過頭先嗰個淺草寺啊。同埋呢座嘢望落去好似嗰個古舊嘅味道，好似仲濃厚啲。隻貓貓屙緊屎喺個神殿嘅前邊屙屎，果然係神明嘅尊重啊！佢仲要即刻埋翻啲屎嘅，犀利！好啦，又完成一站，咁啊，繼續向前睇下有冇嘢食啦。本身都係原意都諗住揾嘢食嘅。誰不知走下走下又多個景點，走下走下又多個景點，一間食唔切都唔緊要嘅，食唔切一間翻到去到機場都仲有得食嘅。呢間又係食鰻魚咯，鰻魚飯啦，即街度燒，好大煙啊！呢度即刻湯，不過我自己鰻魚飯係一般般。如果唔係坐咗入去食㗎啦，對面呢間食咩？去飲杯嘢，呢件咩嚟㗎？有件餅咁樣。就頭先揸車落嚟嗰度啦，咁啊見到間嘢，見到杯嘢咁靚，嗰件嘢咁靚，忍唔住，有時候不務正餐。叫一杯抹茶辣梯啦，同埋呢個類似都係抹茶嗰啲，呢啲點叫？有個牛角包裏邊有啲 cream 咁樣，再加抹茶，成個山咁嘅嘢。嗰個奶油味甜咗琴日嗰個咯，琴日食嗰個唔甜。同埋個質感我都係中意琴日嗰個，不過都好食嘅喎。呢間有冇啲咩特別啱先？其實咧呢幾日咧一度去啲景點咧，都會睇下啲嘢咧有冇嘢啱買俾秋兒。小品品嗰樣嘢買㗎啦。跟住但係咧奈何地有啲嘢咧，我就一度即係我唔會特登話為買而買嘅，即係我都係突然間見到，靚喎，咁我先會買。今站嚟到呢度咧，可能真係天意啊！就叫我嚟咗呢度啫。我話真係咁啱睇中嘢買俾秋兒。有陣時啲嘢就係咁樣樣啊！我見呢間都好多人排隊喎，應該出名，應該都算係出名食鰻魚飯嗰啲咧。可惜我就唔係太好，
呢度好多間都係賣食鰻魚飯啊，其實真係。咦？呢度有個位轉入去係咩嚟嘅？好似好隱藏喎。哦，都係一啲餐廳嚟喎，原來。哦，啱啱呢間就食嗰啲甜品啊，有啲刨冰啊，咁嗰啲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啱啱先食完甜嘢，又唔係好想再食住啊。但係裏邊個環境都幾好喎。牛牛，係牛牛。呢隻龍啊，係喎，12生肖嚟喎，原來係。啱啱先留意到喎，原來係啦，有隻龍頭。哇！好，買埋呢個唔知金泰狼燒啦，試試啦。啱啱路過，經過路過唔好放過。紅豆啊，佢仲有另外一個味嘅，係吉士咁樣奶油咁咯。紅豆相對應該冇咁甜。好，閃！我一直抄呢條近道落嚟咧，行呢條小路咧，遊客係見唔到啦，全部都係見到呢度日本啲學生呢度行。呢條應該係 short cut 嚟，佢哋行得應該係最短嗰條路啊！地膽㗎嘛？巴士入埋油就返歸啦，最後衝刺嘅時間啦，2點半還車，而家都2點4個字啦，應該去到時咗少少嘅，不過冇問題。好啊，咁啊旅程啊完結啦，而家返去還車啦，開心嘅，完成啦，即係第一次 solo trip 啦，一個人可以即係唔需要顧咁多嘢咯。我諗都冇乜人可以陪我咁樣，即係我咁嘅玩法㗎啦。如果以咁嘅係咯，咁嘅流程，一日跑嘅路程啦，去嘅景點數啦，行啦，架車又行得遠，我個人又行得遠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同秋兒嚟都應該頂唔順去，佢應該都接受唔到咁樣玩法，所以就啱㗎啦。我自己一個人嚟呢啲 trip 嘅，同埋今次旅程啊，真係有啲運氣啦。咁多日都好天好太陽，即係雖然曬到咁，但係起碼睇嘅風景啊，拍片出嚟應該都靚啲嘅。係啦，如果天陰陰咁多日都天陰陰咧，睇嘅嘢都冇咁靚仔。係咯，所以真係好彩啦，好彩啦！天公造美。哦，返到起點了。哦，完成。好啦，我都係第一次坐呢個副駕位，跟住去車，用埋個 MX-5車我返嚟機場。咁而家3點未夠 OK 嘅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，謝謝，拜拜。好啦，咁啊，同今次旅程嘅 MX-5啊 say bye bye 啦。好，拜拜。過埋個安檢啦，咁去前面望下冇嘢食 hea 下咯，都係咁嘅啦。例行動作 ，food court 呢度啦。先，今日飲咗咖啡啦，反而想飲啲酒精，最後就揀咗個 set， 好似呢個就合理啲。OK。在日本的最後一餐了，哇！呢個餐都豐富呢個。拉屎一餐啦，機場食埋上飛機啦。咁啊，係咁先啦。有緣再會，乾杯。